Hello，大家好，又係我 Miss Law 喺呢個平台上面同大家分享讀 VCE 嘅秘笈。嗱，如果大家咧真係聽唔到我講嘢咧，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喉嚨唔係好舒服啦。咁但係我就應承咗大家會拍啲關於讀 VCE 秘笈嘅短片俾大家啦。咁所以咧啱啱好，我今日咧就有翻啲聲，咁就因為咁嘅緣故之下咧，咁我就希望快啲拍多啲片，然後咧擺上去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如果大家聽唔到嘅話咧，麻煩大家較大聲少少音量，好嘛？OK，唔好意思啊。OK，嗱，大家睇到呢個標題啦，個標題講咩咧？就係都係講讀 VCE 嘅秘笈啦。但係呢一個咧，對每一個讀緊 Year 12會將會考校內嘅 SAT 或者考年底筆試嘅學生，應屆學生，或者將會讀 Year 12嘅學生，或者係家長係有呢啲學生嘅話咧，呢條片就真係啱你啦。點解咧？嗱，認識我嘅人都知道我喺呢一行都做咗差唔多30年都有啦。咁係嘅，我之前咧係教小學，所以咧好多中學啊同埋 VC 嘅嘢咧，我都係喺呢10年內咧做我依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先學到翻嚟嘅。咁好慶幸咧，喺我呢10年內咧，我係認識好多好多啊，真係好多，但係唔係個個都認識，但係咧都認識，都唔好講好多啦，唔好咁誇啦，係啦，都認識10隻手指都可以數到嘅某一啲嘅，特別係英文啊嘅，即係筆試去改筆試嘅考牌嘅，即係唔係考牌，即係筆試嘅係啦，改卷嘅人啦，係啦，咁同佢傾咁多次偈咧，我集中晒佢哋同我傾咁多次偈嘅重點，我就想同大家用呢一條片去分享，當你哋啲仔女去考校內嘅 SAT，同埋去考年底去做筆試嗰陣時，有啲位置一定要記住。但大家可以攞住支筆或者攞住啲 device 出嚟記咯噃，記錄啲點咯。第一，唔該大家啲仔女手寫啊，handwriting 真係唔該你哋，唔好有個習慣寫到超細隻或者超大隻，OK？Standard size 最好咧就12，OK？即係好似我哋打字咁樣，12個 size 咧，嗰就已經係 OK 嘅啦。嗱，點解我咁講咧？我諗大部分嘅家長都知道噶啦。當你個仔女咧去考嗰個特別係嗰個年尾嗰個公開試嘅時候咧，佢哋係要手寫噶，讀11班、12班都要手寫噶，OK？啊，除咗係某一啲特別嘅科，佢係唔需要手寫，要畫嘅或者要做出嚟啲嘢，啲咁就冇得講啦。但係如果真係要去寫嘅咧，真係要練好嗰個 handwriting，即係嗰個寫字嗰度，OK？唔好寫到咧，有啲好細粒，有啲好大粒。但係點解咁講咧？每年每年啊真係去改卷嗰啲老師咧，特別係改英文嗰啲咧，佢一個人係要改成幾百份學生嘅試卷噶。嗱，雖然佢哋係唔識嗰啲學生，但係你自己諗下，佢哋考試局將啲學生嘅試卷 scan 咗，然後就發俾嗰啲改卷嗰啲老師去改，喺一個咁短嘅時間，要改成幾百份考試卷，佢個老師會唔會真係咁細心啊？哇，碌大隻啊，幫你睇，哇咁細隻嘅字，喂大佬，
點睇啊？係咪啊？或者你打唔大隻字，咁佢不停 loop 上 loop 落嚟到睇咯。所以呢個第一點，個 handwriting 最好12啊，OK，即係個 size 啊12。好啦，第二點，我總括咧就聽到有啲即係改卷嗰啲老師咧就同我講，佢話咧某一啲學校咧就教啲細路咧去記實嗰篇文點樣寫，呢個係最錯。可能大家唔知，即係做得改卷嗰啲老師咧，無論邊一科都好，佢哋考試局嗰度咧係有培訓噶，佢哋每一科都有個培訓，都會教啲老師去睇啲重點噶，而佢亦都會有啲例子嘅文章咧，係俾嗰啲老師咧去有個 idea 噶。喂，不如咁啦，你記住提你啲小朋友、你啲學生，記得點樣去寫，唔係記死，好似用 ChatGPT 或者 AI 整出嚟個篇文係最蝕底嘅，因為依家好多人咧已經係可以睇就知道你嗰篇文章係咪用你嗰個 AI 或者 ChatGPT，然後你死記嗰篇文。嗱，點解我咁講咧？如果你個學生平時喺校內做嘅功課，或者喺校內做嗰個 SAT 嗰陣時嘅表現，同你喺最尾考試個表現係有好大嘅相差嘅話咧，老師會睇到噶啦，已經。老師咧，一個好嘅老師已經會同你講，喂，唔好咁樣做喎，因為真係好大鑊噶喎，吓。臨尾即係衰啲講句，唔好衰收尾喎，因為你考最尾個試嗰時候，除非啊考試局又唔知做乜嘢，又泄露咗啲試題，又或者有啲人個守則唔好啊泄露咗試題咁計啊。如果冇嘅話，應該啲題目冇人知道嘅喎，除咗真係即係編寫嗰個嗰個試卷嗰班人嘅啫噃，係咪？所以你反而咧就係鼓勵啲仔女去記住點樣去寫個 essay，嗰個英文字就叫 essay plan，點樣去計劃寫個 essay，呢個最重要嘅。好，第三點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記住唔好花咁多時間，即係呢啲同你啲仔女分享啊。記住唔好花咁多時間去改個篇文章，真係唔好花時間。寫完之後不停又再花時間去改。點解咁講？如果一個學生佢好充分地去準備好嗰個written exam，即係個筆試嗰陣時候咧，佢第一佢會知道自己會去點樣寫嗰篇文章，嗰個架構啊，個 structure 佢點樣寫。第二，大約嘅內容佢會點樣寫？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每一年咧，Year 12嘅學生咧，特別係英文啦，佢哋係有一個指定嘅幾本嗰啲，我唔知係咪叫做小說啊，定還是係嗰啲書本啊，佢要讀噶嘛？OK，讀完之後佢要分析嗰個書入邊講緊啲咩嘢，個重點係咩嘢，人物係咩嘢，去譬如話唔係嗰啲唔係討論，叫 argument，即係譬如話你要有個重點去同人哋去即係辯護或者辯論嗰個題嗰陣時，佢有咩嘅重點，你要自己記得噶嘛。嗱，反而就記呢咁嘅嘢，明唔明啊？所以咧，當佢準備好嘅時候咧，盡量用2分鐘至4分鐘，最多用5分鐘嘅時間嚟到去複述，即係寫完成篇嘢之後複述，然後有 correction，
correction 即係話有更改，你就用嗰5分鐘，最多5分鐘嘅時間去做。好啦，仲有記住嘅咧，就係咧，每一篇文章一定要有一個前提，就係 introduction，同埋咧個 conclusion，即係個結尾總結啊，嗰個啱唔啱，對唔對稱，唔好話你嗰個 introduction，即係嗰個前提就講緊食蘋果，但係你個 conclusion 嗰時候咧就話食榴蓮，咁唔 make sense 啊？你明唔明啊？如果你話係你個前提係講食蘋果嘅話，你個總結就應該話青蘋果或者紅蘋果，或者有冇一啲嘅混種嘅蘋果嚇，或者紅蘋果當中係有乜嘢嘅蘋果，即係總之講嘅嘢係要吻合嘅啊，唔好兜圈，真係唔好兜圈。咁樣咧，別係響英文或者響一啲係真係要專係寫作而去作答嘅考試咧，記住，講重點最重要，唔好兜圈，同埋要記住係有個字啊，嗰個 word limit 啊，一定會有，即係個字嘅數咧，數量係有限嘅，所以唔好不停兜圈啊。OK，講重點。好啦，依家我就帶入去點咩嘅情況之下，你個學生可能會失咗分咧。OK，記住咯噃，有4點。第一，當你學生去考試嘅時候，寫嗰篇文章有冇完整咁樣寫完佢？冇寫完嘅就肯定扣分，扣得好勁噶啦。OK，好啦。第二，你個學生去寫嗰時候，佢自己要去讀多一次噶嘛，即係佢要去即係複述啦，即係頭先用嗰5分鐘時間複述嘅時候，佢自己讀翻嘅時候，make 唔 make sense？即係有冇個道理喺度？定還是你個學生讀嗰時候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啊，咁呢個就係慘啦！真係有啲學生咧，考試真係考到嗰啲改卷嗰啲咧，佢哋都話，如果改卷咧，真係寫咗一半咧，即係睇咗一半，覺得你真係有花園咧，佢哋唔使再改噶啦。係啊，所以真係小心啲啊吓。OK，好啦，所以咧。自己啲仔女如果係要寫作要咁樣嘅話咧，就要開始訓練自己。第一，字體上寫得清唔清楚；第二，記住寫作嗰個模式係要點樣，就千祈當你讀嗰陣時候，你明白咁就 OK 啦。OK，因為點解你係要第二個人而去評你嗰篇文啊嘛？咁所以你咪要自己諗下，當嗰人去讀我呢篇文嘅時候，佢明唔明我講緊啲乜嘢先，係咪啊？所以呢個第二點咯。第三點，你個學生寫個篇文嗰時候，有冇回答到嗰篇文問緊啲咩嘢？咁即係話有冇去睇清楚條問題講緊啲咩嘢啦？問緊你啲咩嘢啦？你有冇講重點啦？呢個最緊要嘅。好啦，依家個第四點咧，就頭先我已經略地咁提咗出嚟噶啦，就係話你個即係前述啊，係咪啊？即係個 introduction 同埋你個 conclusion，你嗰個總結咩唔 match up 咧？同唔同一樣咧？譬如話真係噶，你唔好講一個廣東，一個廣西，真係好大劑噶。人哋嗰個即係改卷嗰個咧，真係扣你好多分噶，記住啦，知唔知啊？好啦，臨尾呢條片咧
就想俾個 tips 俾大家。我希望大家如果真係咁緊張啲仔女去考 Year 12嘅咧，鼓勵自己啲仔女攞翻最近呢2至3年嘅 past paper 之前嘅 paper，唔係話死操 paper 就得噶，要攞翻操完 paper 之後都要睇翻嗰幾年嗰個 exam 嗰個考試出嚟嗰個 report。嗱，點解要睇嗰個咧？嗰個 report 咧就係 Chief Assessor， 因為每一科考試咧都有一個頭，而嗰個頭本身都係教緊嗰科嘅老師嚟嘅，佢就有一個頭叫 Chief Assessor， 一個就係 Assistant Assessor 咁樣嘅，然後下面咧就係 Examiner， 即係改卷嗰啲啦。OK， 好啦，佢哋咧每一次改完卷之後咧，佢哋都會收集晒所有改卷嘅嗰啲改卷嘅人啦，或者老師啦嘅評語或者一啲嘅 feedback， 然後就俾翻個 Chief Assessor 同埋 Assistant Assessor， 咁樣咧嚟到去寫呢一個exam report 嘅。咁所以係咪重點就係呢度啦？你唔睇人哋頭寫出嚟嘅評語，咁你貿貿然不停去操嗰啲即係 past paper 係冇用噶咯，明唔明啊？所以咧，希望大家要明白呢個考試人哋，你知道啦，讀 Year 12個個都話得噶啦，知道自己考乜嘢啊，去補習去操啦，不停操去做 past paper 嗰啲試卷，啱 OK 噶。你越做得多，你咪，但係個問題係你做得多，你係咪真係俾一啲啱嘅人去改先得噶？係咪先？我之前都有舉個例子，知道大家會 look 到嗰片。我咪話我認識一個學生，嗰陣時我認識一個學生，佢真係 50 out of 50嘅英文。你知唔知佢真係操咧？佢嗰個英文老師亦都知道佢係可以攞到50，即係滿分嗰隻人。所以咧，佢嗰個學生咧係不停操寫啊。咁個老師就不停喺度幫佢去改，俾啲意見，點樣去改進，咁樣改進。咁佢咪有50 out of 50，同埋同一時間嗰個學生真係有睇翻 past paper 係點樣嘅，同埋做一次，然後睇翻個 examiner 佢哋嘅 report 咁樣吓，個 exam report 咁樣。咁所以好多樣嘢夾夾埋埋，唔係並表示話去補習就會 OK，或者淨係淨操嗰啲嘅past paper 就會有用咯，大家都要明白。OK，咁我個仔女去考試要寫文章嘅，咁改卷係咩人咧？佢哋改卷嘅模式係點樣咧？佢哋改卷嗰陣時候，佢哋會點樣去睇嗰個嘅文章咧？所以點解話當啲學生真係認真去寫英文嗰個文章嗰陣時候咧，通常咧英文嗰個文章有個模式咧，就叫 TIL，OK？咁咧我就唔想喺呢度啲片嗰度同大家講，因為咧我自己咧就唔想奪咗人哋嘅光環。因為教英文嘅老師咧，我好佩服佢哋噶，所以咧最好咧就大家咧就捋嗰啲老師嘅片，咁樣咧嗰啲老師咧就會教你解釋俾你聽咩叫 TIL 嗱，OK？或者你可以去問你自己仔女咩叫寫作嗰陣時候，老師有冇教你有一個方法叫 TIL 咧？吓小心啲講啊！我驚有陣時講歪咗音就講到唔好聽啊！啲字知唔知啊？係挑咁樣吓，OK？係 T 字頭嘅，OK？咁咧就問下你仔女好冇？OK？咁咧咁佢哋知道原來呢個模式咧就應該呢個模式咧
全部都係咁樣做噶啦。無論你係考英文或者考乜嘢嘅科目都好，總之你係有寫作嘅模式，你就要係咁啦。除咗考語言之外，因為語言咧都係差唔多，但係有陣時咧，某一啲嘅語言咧，佢係有一啲別嘅嘢你要加入去嘅。啊，點解咧？唉，我又唔介意同大家講，唔應該講，但係都要同你講。但係你又唔好同人哋我講啊。OK，不過拍得 YouTube，唉，我唔使戴頭盔噶啦。OK，嗱，考中文咧最緊要咧，別係第一語言啊，或者第二高啊，OK 嘅語言。真係要識多啲成語，真係要噶，因為咧越有嗰啲咁樣嘅質素嗰啲嘢嚟去解釋嘅話咧，就可能咧就會好啲嘅。嗱，呢啲我聽翻嚟啊，因為我從來咧都唔需要去改卷嘅，OK，咁所以咧就英文或者要用英文嚟到作答寫文章嘅咧。你就要記住頭先我所提嗰個英文字，但係 start with the T 嗰個方法啦。係啦，不過我會都幫大家一樣嘢嘅。雖然咧，我就唔會拍片去講，因為真係唔想錯，唔想攞咗英文老師嘅光環。我真係好佩服佢哋，真係教英文唔容易噶，大佬。OK，我會咧。同大家喺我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咧，同你講嗰個字點樣。咁你可以有時間嘅，你未問仔女之前，你可以先去 Google 下，然後再去問啲仔女，都唔緊要，好嘛？OK，我驚我冇晒聲啦。OK，咁咧呢條片就係咁樣啦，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希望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啦，like。除咗 like 之外咧，希望大家真係分享出去，亦都同一時間鼓勵大家去 subscribe 啊我呢個 channel。因為如果冇你哋嘅支持咧，我真係冇乜動力再去拍片，去同大家講關於教育上嘅嘢，好嗎？OK，多謝大家嘅收睇啦，亦都希望大家支持我啊。好，有機會下次再見，拜拜。